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Old Dog Connect 嘅莎莎，佢係 Old Dog Connect 嘅雪梨老師。我哋用最快嘅方法去講解冤釋結。咁解冤釋結，我哋之前都一路去講有形啊、無形啊，有領牌啊，係啦，冇帶領牌啊。好啦，上到嚟壇前要做啲乜嘢？你本身自己要具足啲乜嘢先好上嚟？你要清晰你自己嘅心態，係咪啊？你知道，就算呢啲你頭腦冇辦法理解清楚嘅，但係你帶住嗰個謙卑嘅心。願意上嚟點啊？祈請菩薩，好唔好？呢個係好重要嘅第一點。第二點就係無論我哋幫你傳信傳到啲乜嘢，你都要點啊？如是地謙卑地理解同接納，呢個係好緊要，係咪啊？如果你有抗拒嘅心，唔需要上嚟啦。好。第三點，你需要接蓮花。無論你係咩宗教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你哋都一定有冤親債主，都可以做解冤釋結。同時間，因為嚟做解冤釋結，我哋會有一個最基本嘅要求，就係接蓮花、念佛名號。你可以念觀世音菩薩佛名號，可以念地藏王菩薩嘅佛名號，可以念琉璃藥師光如來嘅佛名號，但係一定係要念佛名號，因為我哋嘅蓮花需要每一節就念一個佛名號，係令到呢朵蓮花可以承載冤親債主離苦得樂嘅一個承載交通工具。如果你諗住唔做呢啲嘢，咁所以亦都免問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要燒金銀衣紙。我想話俾大家聽，解冤釋結，除非講三個除非嗰個人彈動不能。咩叫彈動啊？佢唔可以喐，唔可以。醫院啦，係啦，昏迷中，昏迷中。而在世嘅人好想協助呢個人嚟到係親人，係可能嗰個係 BB，又或者嗰個係老人家，你呢個係親人有血緣嘅，或者係伴侶嘅，你嚟到祈請地藏王菩薩幫忙，肯就做，唔肯冇得講。所以呢度帶出咗一點，即係點樣啊？最好親身嚟到，除非佢真係喐唔到，咁都可以嘅。而好啦，曾經有個人問我。如果我自己親身冇辦法接咁多蓮花，因為我試過有個客，佢係嚴重，因為已經癌症去到腹水，佢總之1-2個禮拜不停喺醫院進出，佢係差到不得了。佢話佢完全冇呢個氣力接蓮花，咁要點樣啊？佢話可唔可以叫屋企人接？而呢個屋企人會唔會令到幫手接蓮花嘅時候會有業力？我想話俾大家聽，呢個亦都係一啲我唔知佢邊度理解呢個謬誤。當如果你諗下，如果呢個人係我家人，佢有冤親債主，我去幫我家人去接蓮花，其實我係點啊？一個慈悲心，一個協助心，一個愛，點會有業力呢？呢個我哋要，你嘅業力何來？你唔會干預咗佢嘅嘢，因為你冇牽涉佢哋嘅業力，你只係知道我能夠謙卑地輔助我親人去做解冤釋結，而你唔係去負責做超度啊，趕佢哋扯啊，你唔係嗰個啊嘛，係咪？所以你哋要明白做解冤釋結，我哋嘅心態，我哋嘅意圖係好重要。好啦，仲有一點就係你哋接嘅蓮花。喺當場，因為求20朵，我哋會協助你就我哋會幫忙去處理呢啲蓮花，即場借一啲蓮花俾你，但係記緊一定要還。點解我雖然賣蓮花俾你哋，依家賣緊係90蚊一朵，點解你哋要還？Shelly 我已經俾咗錢你啦，但係你哋要記緊，你哋還嘅意圖係你哋願意都去協助其他人，雖然哪怕你俾90蚊賣俾我，幫襯我買，係個道場，我揾義工，我自己接，我呢個義工嘅人工，呢個我自己願意發心去接呢樣嘢，呢個我係咪我有功德啊？係咪啊？而我呢個功德我都希望 extend， 即係感染其他人，其他人都會有呢個發心願去捐蓮花。明明我講乜嘢？而每一個蓮花我係好有要求嘅，就每一節都要念佛名號。所以上嚟做解冤釋結，哪怕你同我買蓮花，我哋方便咗你。
但係記緊你嘅蓮花一定要還俾我，而呢個還係唔該你乖乖地謙卑地逐漸咁樣念佛名號去還翻嚟。咁所以你哋知道以上嗰啲嘅規矩、嗰啲嘅準則，你哋就自己去參考一下。譬如如果你哋想去其他地方去做解煙釋結，唔好問 Shirley 點解嗰度咁樣做，點解我呢度咁樣做。我能夠做嘅就係用最平嘅價錢，方便大家。你哋諗一諗，你哋嚟做，我同菩薩許咗個心願，無論嗰一次有幾多冤親債主願意離開，如果嗰啲係有大令牌，我都係收1800蚊。一個肯離開，我又收1800蚊；20個肯離開，我又係收1800蚊。呢個就係我發嘅心願。所以蓮花，你哋如果要求要20朵，我可以恭喜你哋，因為喺你哋謙卑嘅心，而唔係捉弄冤親債主嘅時候，呢20朵你知唔知承載幾多冤親債主離開？而呢個價格，我諗坊間冇人會願意幫你哋做。但係我想講翻就係，我哋用最短嘅時間去解釋咗做解冤釋結，O 唔 OK？如果有嘢想詢問嘅話，請你喺下面留言，咁我哋可以有時間就慢慢覆返大家啦。拜拜。